我甲乙丙丁，你個無勁更新人貴，玄學渣。玄學渣，好咁啊！翻到嚟今日啦，我哋今日嘅又請到另外一位師傅上嚟啊，十分之開心。估唔到密膽粗粗問下，各位都咁願意上面。其實我都想上嚟好耐噶。我話要講呢句，師兄唔好咁樣啦。OK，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咧Fate Sunny 何南師傅上到嚟，咁我哋循例啦，得兩個人，我哋都有啲氣氛，我哋要鼓掌嘅耶，係啦，咁好開心可以請到你啦。咁因為點解咧？睇我去即係叫做問咁多位專業嘅師傅們有冇興趣上嚟一齊玩嘅時候咧，咁我覺得中式嘅構成都好緊要，因為尤其是我自己學八字起家，咁所以就如果可以揾到都係中式嘅師傅上到嚟傾下偈嘅話咧，咁就我都會比較期待啊成件事，係因為可能有好多 topic 都，尤其是自己自身經歷過咧，可以同你去一齊去商量下。好啊，係啊，咁講翻阿師傅先啦，我見你 IG 主打搞笑風格為主喎，其實係嘅，呢個係咩諗法咧？呢個冇，因為其實有好多師傅都係好專業啊，好似有咩大學畢業啊，又識好多嘢啊。咁我覺得佢哋即係要鬥咧，係好內卷，係好難鬥，係個個咁篇學理，咪都打幾百字咁樣咧，好睇都好辛苦。我覺得中式師傅文得好好啊，但我做唔到咯。好多都係嘅，即係學嗰啲咩小批啊、大批啊，哇！寫本書出嚟喎，大佬，要我作文我都覺得頭痛啊！我最搞笑係見到有啲人話手寫添，大佬手寫批命咁樣，哇！大佬你幾千字你手寫，你仲要收唔平喎，收幾千蚊喎。係你俾翻錢個客咩？唔講幾千蚊係因為佢手寫攰，你明唔明啊？呢個係佢嘅體力勞動費嚟。但係睇佢嗰個人都辛苦啦，大佬。係啊，佢嗰啲字仲要係好料嘅添，即係傳統嗰啲咧，師傅係寫得好料。咁佢手寫證明佢唔係 AI 出嚟俾你嘛？咁啊係，或者係睇完之後再抄出嚟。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中意啲搞笑啲嘅風格嘅，即係我唔中意咁正經，即係又唔好話一定係正經先專業咯。我就覺得係啊，係或者係有時候可能正經得滯，可能個客嚟到都係覺得點樣好咧？我唔敢亂問嘢，個客都會緊張噶。係啊，唔敢去講多啲出嚟，會唔會有呢個情況啊？你有冇行過正經通先？首先我想請教下。我早期都有行過下嘅，但係冇發現就係嗰個效果就係究竟係嚴肅啲啊，同埋而家輕鬆搞笑啲啊，咁啲客俾你個反應會唔會有唔同咧？都會有嘅，但係可能其實大部分人都中意認真啲嘅通嘅，反而係即係個感覺會專業啲啊嘛。我就覺得而家輕鬆啲都係一件好事嚟。後生仔就中意輕鬆嘅，係，因為我有喺旺角兆萬嗰度咧擺駐場啦，咁我其實嗰度多數都係啲可能十幾廿歲啊咁嗰啲，或者20頭嗰啲女仔咧。其實我呢啲搞笑咧，反而係大家好傾得埋咧，佢哋好肯問嘢咧，係 OK 嘅。係，但係我早期係好認真咁樣咧，佢哋就會容易緊張。咁即係譬如你而家接觸年輕人都比較多，係多數都年輕人，即係 Gen Z 嗰啲，係嘛？因為咁而家佢哋，因為我有嘗試，因為我身邊冇乜 Gen Z 咁因為年紀都唔細，咁我有嘗試去問嗰啲可能讀緊中學嗰啲小朋友嘅，但佢哋好似即係佢哋對於呢個譬如算命占卜嗰啲，好似係咪冇咁大興趣咧？算命就未必咁大興趣，佢哋都唔知咩嚟啦，可能即係覺得可能係啲好嚴肅嘅嘢啦。但係因為我早期都係攞呢個占卜嚟起手嘅，係咁佢哋占卜完之後啦，咁佢有啲問題占卜解答唔到嘅時候，咁我就會建議係佢去睇八字啦，跟住之後我
再幫佢睇埋嘅時候，佢先知道原來係咁輕鬆啊，係可以咩都問到啊。因為你占卜就係可以睇到可能半年啊，最多1年啊咁樣。係你八字係可以睇好長遠，同埋佢講咩正緣嗰啲咧，其實你占卜未必睇到噶嘛。你個正緣可能係某一年出現，佢有啲咩某個特徵，但係你依家占卜你睇唔到咁遠嘅喎。係啊，占卜真係當下咯，我哋都係講緊。係咯，咁譬如話，頭先都聽你講啦，你又占卜啦，又有即係算命啦。咁其實，譬如喺你呢個路程上面嚟講，你接觸咗邊幾範嘅玄學咧？其實我都接觸好多範嘅，有得接觸嘅都接觸過嘅，差唔多。除咗錄音，基本上係錄音冇接觸過之外，其他都接觸過。不過我自己就首先學咗八字先嘅。八字先係啦。即係入坑就喺八字嗰度，入坑係八字度嘅，同埋我有接觸過斗數啦，紫微斗數同埋八字啦。其實紫微斗數我就自己自學先嘅，早期學八字再前少少，2015年左右我就先自學過斗數，跟住幫人哋睇性格嗰啲係好準，睇碌親性格，因為佢好明確一個咩父母宮啊、夫妻宮嗰啲，夫妻宮都睇自己又準，睇人哋都準咁樣。但係發覺原來有好多星要記啦，同埋你好多嘢係好死，好難變通。咁我學完八字就唔同啦。係啦。咁雖然八字係難好多嘅，其實，但係佢好多嘢係可以微調啦。即係可能你火多啲，你會中意成為人哋焦點多啲啦，好易心着人多啲啦。係啦，你水多啲又會貪玩啲啊，中意吃喝玩樂啊，投機心大啲啊咁。佢同埋你流年嘅每一個變化都係一個好明確咁樣，即係例如你個木俾3個金劈住嘅話，你可能手腳受重傷啊咁樣，係好明確，係好一個好容易計算啊，好數值化咁樣，係咯，就冇紫微斗數咁樣咁死要背好多嘢咯。我就覺得係咯，因為我就唔識紫微斗數嘅，但我有嘗試去窺探佢個盤係咩樣，好恐怖，好多嘢係啦，咁所以。即係以你認知啊，紫微斗數我可唔可以好似八字咁樣去斷吉凶啊？發生咩事咁樣噶？都係咪做到噶？都得噶，都。因為我都有聽人哋講話，斗數好似係講關於即係譬如你講六親啊，或者講性格相處嗰啲比較多啲，好似問事上面又好似會係難少少咁樣。相對八字係難啦，因為你八字吉凶好明確噶嘛，即係例如你個八字水多，需要個火去調候嘅時候，你見到火嘅年份多少都會有啲好處嘅。咁火係你嘅咩星就有咩好處咯。係你官星就可能工作上嘅好處啊，財星就另一半俾到啲好處你，或者有物質啊咁嗰啲，就好明確睇到個吉凶同埋係喺邊度嘅吉凶。其實我早期都係寫命書嗰啲嘅，我早期寫命書。因為我本身個職場嗰個應對個反應係好慢，我印星太旺。不過因為今年係食雙年，所以會好啲。你啱啦，咁我揾得你合時啦。趁你食雙年揾一揾你啦。係我本身係講嘢好甩咳啦，或者係要諗好耐先講到，或者講得唔好聽咁樣。命書啊，咁你文筆一定好好啦。都還好，好彩依家有 AI。唔係我會寫完亂寫一通，跟住之後等佢收翻正個位，用翻啲標準啲嘅字眼，係啊。OK，係而家個科技嘅進步，都係有啲便利嘅，其實都真係。因為你要效率噶嘛，你樣樣自己都執到好正嘅話，係要好多時間。3個客揾你要總共寫4-5千字啊，大佬。其實我早期咧，即係我250蚊一個主題啦，我早期。係咁250蚊已經係寫1000幾字嘅啦。哇！係啊，係好癲。當然我依家嗰啲內容都好多嘅。因為我都試過因為我學過好多，跟過好多師傅學啦。即係八字都跟過10幾個師傅學嘅。咁我試過俾過我批嗰啲嘢嗰啲師兄姐睇啊，跟住佢會 O 咗嘴，哇！點解你可以批到咁多嘢？因為我淨係批個流年都批1000幾字，仲要係幾百蚊。唔過500蚊，係真係犀利，十分犀利呢件事真係，因為我就變咗就係我寧願係用口噏，
我唔想寫字。唔係我後期係啦，我今年唔係我上年年尾下半年開始就真係面對面多嘅，面對面多，即係改善咗係。但係譬如話喺面對面嘅過程裏邊，即係啲客走過嚟問你嘢，有冇啲咩奇怪事啊？或者有冇啲情況就係你好令到你深刻嘅咧咁啊？深刻啊！其實有時啲客都唔知自己想問啲，可能我講得太詳細，佢會冇乜嘢問。會唔會係唔知想問？即係可能走過嚟我想睇榴蓮，跟住之後就你想問邊一範嘅嘢？就可能唔知自己想問乜。啲人會想問你，即係想知，可能係玩嘅心態，尤其是可能呢啲係玩嘅心態。未試過咧，未試過今年都有啲客係咁樣。即係變咗就係，好似呢樣嘢幾神奇喎！咁我就膽粗粗過嚟俾你睇下啦。咁其實可能佢哋冇一個事情喺手去問你噶嘛。係啊，咁始終都有翻工嘅，咁咪重點去講到個工作咯。係啊，OK。因為其實榴蓮又唔係個個真係好需要睇嘅。因為我早期都有啲師兄弟咁樣揾啲好勁嘅師傅睇榴蓮咧，但係實際上個師傅收佢2000幾蚊，其實佢嗰年都冇乜特別事發生。有時候有某啲即係好平穩咁樣講。係啊，你咁樣有咩好答咧？又即係行翻可能你命中有嘅嘢，咁咪咁樣咯，繼續咯。係啊，即係冇乜特別迎衝啊、雙黑啊、生啊嗰啲都有時都有啲難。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好平穩啊，但係咁可以揾啲師，即係所以通常咧啲好多師傅咧批榴蓮之前都要求個客係做一啲咩全批啊嗰啲先咧。係啊，咁就會知道佢真係可能某個大運某啲年份係真係有啲問題嘅時候，咁你再可能嗰啲年份去真係去再睇榴蓮係有啲咩情況啊，邊個月要小心啊，咁樣會好啲。即係睇咗個大嘅先，跟住就講下你呢幾年先翻嚟揾我睇榴蓮啦。係，唔係咁當然你有閒錢嘅，你係可以嘅，係啦。同埋尤其是係做生意嗰啲係要睇嘅。係，但係如果你即係你過去咁多年都係普通打工，咁除非你真係需有啲咩突然嘅想改變啊，係啊，即係做副業啊，或者想結婚啊咁，或者一路單身啊，唔知點好啊，咁係可以睇榴蓮。但係如果你好多嘢都係一路都冇乜變化嘅，其實你又未必真係需要嘅。係你八字你係主睇啲大方向咯。係如果你係直情問。我下個月會見2間公司，咁我邊間公司會請我，邊間公司有前景咧？不過我點知間公司做咩啊？係，因為我都有同另外一個，同埋佢好多時係同一個行業嚟噶嘛。我都係同一個行業，即係如果你話唔同嘅行業嘅話，係可以睇到係。即係我有同另一個師傅分享過個故事，即係有一次人，即係叫幫朋友睇啦咁樣，咁啊話我睇榴蓮，咁啊睇下，跟住之後咧佢就講啦，有人嬲我夾10幾20萬做生意喎，好唔好啊？咁我就你呢個榴蓮大運又唔係差嘅，咁但係唔係呢一鋪咧？咁我又覺得你唔應該，你唔應該用算命嚟入切喎，似乎我就因為呢樣嘢開始咧，我就走去覺得我應該係要學埋占卜嗰 part，即係發現就你哋班友都唔係嚟問算命嘅，你哋係有事所求嘅，係大佬。咁我唔揸翻一手，我點答你咧？咁樣，所以我其實後尾就坊間其實即係叫做出嚟揾食，好似有啲難聽。即係執業啦嚇，執業嘅師傅們其實係咪即係手揸都至少係2、3範？係啊，通常隨時應變咁樣，至少都占卜同八字噶啦，全面啲嘅。全面啲啊，即係好難。即係譬如話，如果有朋友仔係淨係學緊紫微斗數，或者係淨係學緊八字嘅，想就咁樣出嚟執業嘅，我諗相對難度其實會相對高喎。不過其實依家咧好多時都算命術都發展埋變成占卜術嘅，例如占星啦，占星係可以好占卜用啦，紫微斗數同埋八字都可以。有啲時候都會如果八字嚟講係會用呢個時空八字咯。即係你當下有個念頭，有樣嘢想問，就用當下嗰個八字去睇。喂，呢個有啲似奇門遁甲喎，呢個係啊，都有啲似噶。我知時空八字啊，喂，學到新嘢今日，學到新嘢，有聲啦，叮叮聲啦，袋錢袋啦。
但係你要對五行嗰啲嘢係要好熟悉咯。亦都唔係一啲咁初階嘅東西啦，應該係啲比較難嘅嘢。都係熟能生巧咯，你練多啲就 OK 嘅。開占卜啦，即係坐到你嘅面前啦。係有時候嗰條問題好定唔好，即係問出嚟嗰條問題問得夠唔夠精準，或者問得夠唔夠 make sense，會唔會影響到個答案咧？你覺得？其實都會好大影響。嚇，好多時啲人係中意問啲咩好定唔好啦。嚇，但係我會鼓勵係問啲開放式。開放式，即係你講嗰個故事係點樣，講翻件事出嚟，等個客自己去判斷好同唔好啦。其實算命都係一樣，好多時傳統嗰啲中式師傅都係中意話，即係你會咩年離婚啊，你個婚姻不幸啊咁嗰啲嘢，即係佢好明確講咗吉同凶咧。其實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好嘅即係解答客人嘅方法。咁就係譬如話，如果喺你嘅角度嚟講啊，即係作為客仔嘅話咧，如何問到一條好嘅問題去幫到呢件事咧？即係譬如話，有啲人話我想問事業，咁但係即係究竟係問得咁闊好啊，定係直情係講緊話，我想問下我而家呢份工走唔走好？即係咪占卜嘅話係越細越好？越細越好啊，係嘛？因為有時候好多人就係走過嚟，我想問事業，咁其實有冇具體啲啊？又好似噏唔出咁樣嘅喎。總之就睇下咯。即係通常占卜師係要預定，又即係啲客人好多時都唔識問啊，你都係要自己去諗定一啲問題俾佢。即係如果佢即係建議，我建議翻佢轉頭啦，不如我幫你咁樣問啦。係好多時都係咁啊。如果做占卜嘅話，但係如果你係八字嘅話，就未必識呢啲嘢。係通常都係等個師傅中意講啲咩就講咩，因為限時嘅半個鐘，話大佬你咩都講，有家宅有阿爸阿媽咁，你講唔晒啊嘛。你通常都係事業揾錢多嘅，其實係啦。但係如果占卜嘅話，呢啲細節。通常問細節嘅嘢係會唔同人問好多唔同嘅嘢，咁你答得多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啲客其實係多數係想知道啲咩，同埋佢冇方向嘅時候，你俾到方向佢。因為就令我諗翻起，譬如我以前暑假做嗰啲暑期工咧，做嗰啲 marketing 公司做訪問啊，即係要幫佢做嗰啲咩即係俾 sample 你用一個禮拜，跟住再翻嚟做份問卷啊嗰啲咧。嗰啲題目咧，即係我哋嗰時俾人 train 係要問，我要再 pop 一啲嘅，即係唔係佢講完之後，你再問深啲，你再問深啲咁樣，去令到佢嘔多啲嘢出嚟落去嗰條題目嗰度，再幫佢哋。即係而家我咁樣就會應用翻去。咁我同人哋占卜嘅時候，就變咗就係你話問呢樣嘢，我就嘗試再掘深啲，再掘深啲咁樣睇下，就跟住核心問題咩？係你唔中意份工啊，定係你覺得份工冇安全感啊，定係點？但係變咗有時候咧，有啲人就好 challenge 噶嘛，就係你話你係師傅，你又知我問乜噶啦？我話大佬，我唔識通靈喎，係咪咯？即係變咗就係你有冇睇《天機試煉場》啊？有睇過少少，有睇過少少啊！即係變咗就係。八字嚟講，或者係中式算命，即係當然有法科人啦，中式好多法科人啦，係咪？但係如果係講緊話八字啊、斗數嚟講，好似通靈呢 part 又冇噶嘛，即係我哋又好難可以係 read 你個 mind 嘅之後咧，有人就同我講晒啲乜嘢啦，你而家想問，你而家係想問其實你身邊嗰個人有重病嘅，你又唔講出嚟喎，咁你又想問佢點樣？我做唔到呢一 part 噶嘛，變咗就係。所以就變咗就係好似亦都好靠客人同埋師傅嘅真實互動咯，我覺得資訊交流方面咯，都係。係啊，其實要有客人少少現況再算係會貼切啲咯。喂，大佬，我估你都要時間㗎，你直接答我喺你已有嘅知識嘅上面再一路去解答係會好啲咯，即係會貼切啲咯。你會唔會即係譬如一開起手或者係第一次見嗰個客人嘅時候會定盤啊、對盤啊咁樣先？都要對盤嘅，其實都要對盤。因為有時有啲人真係好唔合作噶嘛，即係佢哋係嚟之前，因為以前我未學嘅時候，嗰啲人都係咁講。嗱，你千祈唔好講乜嘢都唔好講，佢如果佢都噏得中嘅話就好準啦。你唔好俾反應佢，個個都係咁講啊嘛。係啊，不過我早期都遇好多呢啲啊，好彩
都係 O K 嘅。O 都 K，捱過用實力嚟叫開佢哋嘛。係啊，呢個難啊。係有好多呢啲人嘅。係啊，咁變咗就係可能係咁多位同學仔會有啲挫敗感咯。即係前期上面，係啊，如果遇得多呢一類嘅客人嘅話，就係又要俾錢問，但係又要唔合作嘅話，咁就變咗有啲啊，我係咪算得唔準咧？佢冇俾反應我喎。係啊，早期我都會有好多呢啲嘢。係啊，咁我講完之後，我都會問翻佢準唔準啊？唔準就唔算啦，退翻錢啦咁嗰啲。哦，即係會有個 follow up 咁樣。因為如果你係唔前事又講唔中嘅話，你之後講嗰啲嘢，咁可能真係未必中噶喎。係啊，會影衰你嘅。嗰一點一定錯嘅，好似之後有機會。但係好多時你八字都係睇一個範圍嘅，即係你睇工作，你同八字嘅唔會個個都做同一份工嘛。OK，即係你呢個八字嘅人，有人做咗歌手，但係唔係個個都係走去做歌手咁。係有幾多個真係會做到歌手成功？其實你主要睇佢過去都係睇吉凶同埋性格為主咯。係啊，咁同八字嘅咁個性格都會有大概都係嗰啲嘅。係啊，但係如果你話佢咩六親嗰啲事咧，其實係未必準嘅，因為我遇過咧，我最近先有個客咧，我初頭我冇批到佢某一年佢阿爸走咗，我冇同佢講啦。咁佢阿爸走咗，我都覺得好意外，點解我睇唔到咧？即係我會有啲自責，但係後尾我又喺網上遇到同佢同八字嘅人，佢阿爸係健在，好健康，咁我就開始冇自責咯。係，因為其實有。即係前排有啲世界性嘅疾病咧，係咯，即係咩新冠嗰啲咧，係即係有好多環境嘅因素影響咯，即係除咗八字之外，係咁呢個係會有少偏差咯。哦，係啊，嗰一年死咁多嘅人，係咪？係啊，咁你先知原來佢就係肺嘅問題走，係，但係唔係個個都會瀨嘢，即係同八字嘅人唔會個個都瀨嘢咁。係啦，所以就變咗就係各位唔需要灰心嘅，即係。聽翻師傅講就係，即係啲事情你有時自己要睇開啲，就係接受。亦都話我可唔可以咁講，就係話冇一樣嘅術數係個準程度係可以達到100%。係啊，所以有時候有啲乜嘢斷漏斷錯嘅，咁當然係咪自己溫書唔熟呢個係一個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係你盡咗力嘅，可能咁呢一下練手體驗係差嘅，或者咁啱叫做咩狀態差嘅唔中嘅，咁大家都唔使太過灰心嘅。同埋其實我覺得嚴格嚟講咧，唔係術數係未必冇100%算得準啦，係一個人嘅命運唔係淨係睇條命咯，即係你條命係可以算得好，即係可能算到90%，但係你同一個命格嘅人個樣唔同啊嘛，咁面上都係算得準嘅，手上都係算得準嘅，但係兩個同八字嘅人，兩個面上唔會一樣嘅嘛，係咯，咁所以個命只係佢其中一部分咯，咁實際會因應埋佢個環境啦，對佢嗰個適合嘅工作有冇限制咧？即係嗰個人適合做 IT 嘅，但係佢喺非洲嘅，即係喺啲好落後嘅國家，咁佢可能嗰個才能好難發展喎。或者佢發展即係佢係起火嘅，咁佢國家咁啱火嗰個行業係賺唔到錢嘅時候，咁你係好大限制，咁佢個成就都有限咯，係啊，咁所以同八字係個落差係可以好大，但係相同嘅就係佢喺某一年好嘅，咁你一個八字唔係你一個同八字嘅人都係嗰一年好咯，即係大家嘅起伏都係一樣。係啦，但係嗰個程度係會因應翻唔同嘅環境啦，唔同嘅面相啦，身邊嘅人啊，係會有偏差。我諗大家應該解答到就係初學嘅時候一個問題就係，我同年同月同日同時出生嘅人都有咁多，咁點解唔同咧？咁頭先師傅講嘅一席話就已經係直接可以解答到我哋初學者好多時候會諗嘅問題，就可能係一啲懷疑上面就係，我點解即係學嘅時候，點解我都係呢8粒字嘅？咁點解人有高低有分別？就係因為除咗嗰條命之外，仲有好多因素會影響到你個人發展咁樣。係啦，係啊。咁我哋今集去到呢度先。咁我哋下一集咧，下一節啦，係嘛？下一節咧會繼續同師傅去講關於命嘅方面嘅。因為頭先講呢個話題咧，我覺得好有趣，我哋可以陣間再講多少少啊。係啦，好。咁我哋暫時去到先，大家 stay tuned，我哋下集翻嚟再見，好，拜拜。